的後係乜嘢咧？20章第1節都未講嘅，佢話神吩咐這一切嘅話説，講乜嘢咧？我是耶和華你的神，曾將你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哇！原來十誡唔係由誡命開始嘅，唔係由不可開始嘅，係講我是耶和華你的神。講乜嘢啊？係我個人嘅主啊，係咪啊？唔單止係我嘅主啊，仲係咩啊？拯救我嘅主啊！呢班嘅埃及人，唔係呢班嘅以色列人，佢出埃及嘅時候，佢領受呢句嘅説話3個月之前，佢哋仲係奴隸。但係而家佢有個新嘅身份，就係耶和華係佢哋嘅神，係佢哋嘅救主。所以十誡唔係由誡命嚟到開始，而係由關係開始。你回想翻，點解你今日會坐喺度？唔係因為我哋信咗教，我哋守咗啲規條，我好乖，我要做一個好嘅基督徒，所以我要翻嚟。唔係啊，而係喺我16歲嗰一年，當我喺個天台諗住跳落去，諗住自殺嘅時候，我聽到神同我講：我係你嘅神。之後嗰個禮拜，我就跟咗我同學去返教會，直到今日呢個仍然都係拯救我嘅神。故事會唔一樣，但係喺你同我嘅生命嘅裏面，曾經有一刻，神親自嘅係同你去建立關係，神親自嘅嚟到拯救你。呢個就係上帝同你之間嗰個關係。所以如果要恢復上帝，我哋同上帝嘅關係，我哋要記得呢一句：我是耶和華你的神，曾將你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當我哋搞清楚呢一句之後咧，我哋生命嘅秩序同埋能力都會翻嚟咯。點解啊？因為誡命係要叫我哋被限制，關係卻係使我哋得自由。如果一個屋企有個太太成日都要 check 老公嘅手機嘅，佢放工之後咧6點鐘放工，6點半就要翻到屋企㗎啦。遲1分鐘咧都唔得。如果遲1分鐘咧，就要每3分鐘就要打一個電話俾我，報嗰個位置。唔得，仲要去斬桃花。如果喺一個咁嘅一個規條嘅屋企嘅裏面咧，嗰個丈夫會唔會得自由啊？唔會，佢都會翻屋企，但係咧，因為係出於恐懼啦。但係如果呢個家係有關係、有溫暖嘅時候，唔使呢啲人誡命，都會自然會翻屋企，係咪啊？因為呢個家係有關係。所以如果我哋知道呢一句之後咧，成個十誡嗰個嘅角度就會好唔一樣啦。我哋唔係唔可以有別的神，係我哋超越咗啦，係我哋唔需要有別嘅神，因為我哋已經有我哋嘅救主啦。所以今日我哋搬到嚟呢一度，我哋唔使去邊度摘個良辰吉日，唔使帶住個羅庚入嚟呢一度。我哋唔需要做呢一啲嘢，因為我哋已經有我哋嘅上帝。我哋唔係唔可以偷盜，係我哋唔需要偷盜。點解啊？因為我哋已經有咗神啦，佢係拯救我哋經濟嘅神，我哋嘅經濟上面嘅救主，所以我哋相信我哋一生嘅供應都係充足嘅。所以我哋唔係不可偷盜，而係我哋唔需要咁樣做。唔係唔可以奸淫，而係我哋唔需要去奸淫，因為我哋已經同上帝建立咗呢個嘅關係啦。我哋唔需要喺
上帝唔喜悅嘅關係嘅裏面去尋求一啲嘅快樂。我哋亦都相信神所賜嘅婚姻係最好嘅，所以我哋唔需要去奸淫。我哋唔可以貪戀別人嘅房屋，而係我哋唔需要，因為我哋有我哋嘅救主，呢個救主嘅供應係充足，我哋唔需要再貪戀別人嘅所有。呢個就係我哋生命嘅秩序啊！當我哋記得同上帝嘅關係我哋就重新會有生命嘅秩序，而呢個秩序亦都係會帶嚟能力。我喺上個禮拜要去大陸嗰度公幹，我未介紹我自己，我係香港建造學院嘅副校長咁我個間中咧都要上去國內嗰度交流。咁我同一位建造業議會嘅大 director 一齊搭高鐵，喺個高鐵嘅途中佢同我講一句説話，佢話：Benny，我以前返天主教嘅教會細個幾歲幾十年冇返過，但係喺呢一個旅程嘅裏面咧我覺得你有天主喺你身上邊原來咧其實佢係睇到咧，即係我自己嘅生命嘅裏面同上帝有個關係，亦都個生命嘅裏面有個秩序係同其他人係與別不同嘅一個生活。呢個咧就係神俾我哋嗰個嘅呼召。所以咧，我哋先有同神嘅關係，然之後咧，我哋生命嘅秩序咧就會被恢復，然之後我哋就會有能力嚟到去改變我哋周圍嘅環境。以色列人佢哋過呢條約旦河之前，佢哋同神立約佢哋要做神聖潔嘅子民我哋睇聖經，我哋知道佢哋做唔做到大部分嘅時間咧都做唔到點解佢哋咧唔記得咗自己嘅身份唔記得咗咧自己係上帝嘅子民，所以咧佢哋開始冇咗秩序，開始冇咗能力佢哋失去咗個身份之後，亦都失去咗佢哋嘅國家。但係頭先有一段嘅經文咧打過出嚟嘅，就係《申命記》第30章第3節可以出埋。神話啦，第3同第4節神咧滿有憐憫佢知道咧佢哋嘅百姓有時會做唔到同我哋都係一樣。有時咧我哋好想改變呢個業界，我哋翻完呢個合一祭壇之後咧，我哋覺得自己充滿能力但係翻到地盤嘅時候咧就同佢哋一齊講粗口一齊咧係講啲鹹濕嘅笑話，俾佢哋咧係同化咗。我哋亦都唔記得咗咧自己嘅身份。但係神講咩即係如果你哋回轉嘅話咧，就係天涯神耶和華你嘅神也必從那裏將你招聚回來。新約聖經第一個恢復發生喺邊一度咧？呢班以色列人咧喺約旦河嗰度跌倒。新約聖經第一個嘅恢復咧，亦都發生喺約旦河嗰度。其實係有意思嘅，就係當日以色列人佢過呢條約旦河嘅時候，佢哋應承咗神嘅，佢哋抬住個約櫃，佢哋話要做一個聖潔嘅子民但係喺施洗約翰嘅年代，嗰班以色列人知道佢哋嘅祖宗做唔到離開咗神。所以當佢哋聽到一個悔改嘅信息嘅時候，呢班嘅以色列人扎心佢哋跳晒入呢條約旦河嗰度，當中有士兵、有稅吏、
有窮人，有錢嘅人。今日我哋知道浸禮嘅意義，但係聖經裏面第一次提到浸禮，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嗰班嘅以色列人，佢哋好想回轉，攞翻屬神兒女嗰個嘅身份。所以今日我哋曾經都跌倒我哋喺地盤嘅文化，我哋改變唔到佢哋嘅文化，反而係被沾染。我哋做管理嘅我哋都同樣用一個壓榨嘅文化嚟到對我哋嘅下屬。係神今日話，無論你幾時悔改，幾時回轉，神就會與我哋同在。我哋就攞翻個身份，攞翻個秩序，攞翻個能力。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最近一個嘅新聞？喺加州有7000幾個人嚟到去浸禮，同埋話同一日7000幾個人浸禮。我哋想唔想呢件事喺香港發生啊？我哋想唔想呢件事喺我哋嘅地盤發生，喺香港建造業裏面發生？所以喺佢哋回轉之前，喺其他人識得回轉之前，我哋首先去回轉翻去我哋嘅天父。喺結束嘅時候，我好想講翻最近發生咗一啲嘅事，可以出嚟彈下琴，唔使咁 dry 我有一個嘅同事，佢同我講，佢個家姐患咗重病，佢都係基督徒嚟嘅，佢話佢家姐係好反基督教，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不如我上去探佢啊，係為佢祈禱啊，咁我同另外一個姊妹咧又去探佢，咁去到佢屋企樓下嘅時候，我突然之間咧，嗰啲嘅淚水咧，不停咁樣流出嚟。我就同神講：哇！我今日竟然可以有幸去傳福音，因為我係你嘅兒女。有啲人係未認識你，但係我認識你。你係耶和華，我嘅上帝，曾經將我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喺嗰個大河嗰度，我喊咗好耐。我就話：神啊，我唔係去傳福音，我唔係去做一個嘅服侍，我係真係好想嗰個人成為你嘅兒女。嗰個人信咗耶穌，大概唔知。跟住又有另外一個女仔嚟咗我公司，第一日我同佢食飯，佢原來以前係返教會嘅，咁佢就會同我講，佢識得我間教會，佢話我間教會喺10年前喺佢叛逆嘅時候挽回咗佢，但係呢幾年咧，佢又離開咗神。我就問：咦，咁不如你又返嚟啦？佢就話：我未預備好。但係我同神講：我話神啊，你再一次拯救佢，再一次咧讓佢成為你嘅女兒。所以咧，弟兄姊妹喺我哋周圍，就好似當日以色列人進到迦南一樣，嗰度嘅人唔認識神，但係神去呼召我哋過一個與別不同嘅生活。嗰個嘅生活
就係我哋知道我哋係神嘅兒女，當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就有秩序，當我哋嘅生命有秩序，我哋就有能力將嗰啲嘅人嚟到去轉化，帶翻嚟天父爸爸嘅身邊。所以今日喺我哋繼續呢個聚會嘅時候，好唔好？我哋都祈禱，我哋首先翻到嚟天父爸爸嘅身邊，去重新承認佢係我哋嘅神，我哋嘅救主，我哋嘅天父爸爸。好唔好？呢個時候，我哋一齊祈禱。天父爸爸，建造業需要你，我哋周圍嘅人咧需要你。但係主喺今天嘅晚上，求你叫我哋首先嘅心係轉向你，我哋嘅首先，我哋嘅心係回轉向你，我哋重新承認你是耶和華，我們的上帝，曾將我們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好唔好？而家每一個人，我哋都同我哋嘅救主有一個嘅對話，我哋重新喺佢嘅面前嚟到立志，重新恢復我哋同上帝嘅關係。